自己按摩下喎。有時咧，我哋啲肩呢啲膊頭好痛啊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咧可以咧，嗱，我哋如果頸呢啲位痛咧，我哋可以擔住佢咁樣，擔住佢咁樣。嗱，我哋可以自己咧慢慢碌喎，兩邊碌下碌下。唔碌咧，如果你驚佢跌咧，你會揸實佢咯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啲皮膚咧有啲汗啊，咁咧我哋捽嘅時候咧，有時好似有啲嘢啜住咁嘛，係咪啊？咁咧，我哋可以咧咁樣碌啦，係啦，擔住佢咁樣，兩邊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咁就得啦。嗱，仲有個膊頭咯喎，膊頭又點樣咧？嗱，大家可以咧呢個棒45度咁樣轉咗嚟先，咁咧轉咗個頭過嚟，呢個手咧就反少少手埋，有啲老友記可能咧反唔到嘅喎，咁我哋咧盡力就得啦，係嘛？咁啊呢隻手咧揸住嘅時候唔好喐，呢隻手嚟按自己啦，得唔得？大力啲，細力啲，你哋自己咯喎，喺個雞翼嗰個位嗰度咧，呢度好酸痛啊，咁呢度咧就自己落啲啦，呢度好痛啊，落啲，又得咯喎，係咪啊？咁樣成個咧。係啦，自己慢慢就唔使咁樣搏命嘅喎，我哋咧可以輕柔啲，慢慢咁樣按，就唔使揸到佢實嘅，因為如果我哋揸到佢好實咧，我哋會好攰㗎咁樣，好似用啲死力咁，我哋圈住佢，下邊嘅手就圈住佢，捉住佢，咁佢又唔會跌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轉手咯喎，轉第二個方向，我哋可以攞翻支棒出嚟先。咁我哋又到呢支棒過去另外一邊咯喎，咁我哋又轉過嚟呢邊啦。咁咧，我哋咪右手咧就捉實佢，唔好喐咯喎。咁我哋嘅左手又開始嚟轉下呢邊係啦，上啲落啲，你哋自己睇下邊度咧，我比較酸痛啲喎，我哋就可以喐到。咁咧，甚至乎咧，我哋連呢一個位咧都可以按到佢個膊頭嗰個位咧，我哋可以落少少㗎啦。咁樣咧，捉住佢，捉實佢，唔好俾佢走，係啦，圈住佢。就咁樣，咁咧就慢慢咁樣按喎。同埋有一個好處喎，因為我哋咁樣企喺度咧，發唔發覺嗰條腰咧同埋嗰個背脊咧係直㗎。因為我哋如果彎咗咧，寒咗背咧，我哋就整唔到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好似挺住條腰咁樣。嗱，咁係咪啊？我哋嘅腰咧都會直咗喎。咁樣得唔得？做唔做到啊？咁我攞翻出嚟，咁就得啦。明得唔得啊？大家可以試下喎，個頸嗰啲咧又係喎，兩邊都可以嘅喎，輕柔啲咁樣轉下佢，係啦，慢慢輕啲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咧其實咧手咧抓住佢咧，佢唔會跌嘅，就唔使。如果我咁樣捉實咧，係咪啊？好死力㗎會，咁我哋咧輕柔啲，咁樣有一個好處喎，連我哋嘅手掌都好似係咪按摩埋啊？係咪啊？係啦，係咪咁樣就可以咧消除我哋嗰啲肩頸痛咧？我哋就可以咧幫助到，就係藉著觀音祝福棒咧，就可以咧將呢個福音啦，仲可以咧將個喜樂啦，仲有我哋呢個醫治嘅能力咧，就臨到俾我哋喎。神咧好使用我哋啲祝福棒㗎，係咪啊？係。好，大家好。